小我飲食。大家好啊，好歡迎大家收睇我嘅一人飲食。喺開始之前，希望大家可以訂閱我嘅 channel 啦，撳埋個鐘仔以示支持。好，咁今次咧就帶大家去呢個海運大廈，入面好多美食嘅。咁咧就有間日本餐廳叫滿天星啊，咁啊位於3樓啦，就喺正 Coach 隔離嘅啫。據聞佢最出名係蛋包飯啊，梗係要試試噶啦。哇！呢個門口裝修各樣已經好靚啊。當時嘅時間係食飯黃金時間7:09啊，大概。咁門口都有個職員好有禮貌咁樣招呼我，咁啊問我幾多位，咁啊如實大概1個人啦。佢安排咗個卡位俾我坐，哇正啊！可能係因為閒日關係啦。睇翻個 menu 先，哇佢有好多唔同嘅美食嘅，哇飲品都係，甜品都係。咁但係呢度呢，就最出名係蛋包飯啦，咁我梗係試咗嗰樣先。咁我就問職員啦，滿天星肉汁蛋包飯同埋咖喱蛋包飯個分別喺邊呢？咁佢就答我啦，肉汁方面咧，佢係有用一啲紅酒汁去煮嘅。至於咖喱蛋包飯咧，就係用一啲日本咖喱啊，咁啊辣中帶點甜。最後我啊揀咗紅酒汁蛋包飯去試試啦，哇！你睇下，好正啊！飯方面係番茄炒飯嚟嘅入面。咁啊話說咧，suppose就冇肉類嘅，但係我又揾到粒蝦喺度。咁啊食完之後咧，就職員就好快同我哋收嘢啦，再奉上牙籤嘅，再睇下個環境係十分之優美，相當好彩。咁啊海運大廈啲餐廳走唔甩啦，實有加一噶啦。價錢方面就見仁見智啦。好，跟住就講講呢一間同樣位於海運大廈2樓嘅 Dan Ryan。咁佢哋最出名通常係食牛扒啊、鋸扒嗰啲嘢嘅。咁如果一個人唔想大魚大肉嘅話咧，會唔會有其他嘢咧？咁啊帶大家入去睇睇先。好，睇睇個 menu 先，有個人自選套餐，哇！有個炭烤封門牛柳、西冷牛扒各樣，哇！全部300-400蚊左右。咁啊包 starter 啦，有可以揀周打蜆肉湯同埋 Caesar salad 嘅，亦都有甜品啦，雪糕新地或者係 brownie。唔跟餐亦都有好多種甜品選擇，仲有 smoothies。有選擇困難症嘅我真係好大鑊，究竟食咩好呢？咁啊入座之後咧，佢哋係 serve 麵包 muffin 嘅，咁啊跟埋呢個醬啦，哇！呢個醬好特別啊，究竟係咩嚟嘅咧？呢個原來係士多啤梨牛油嚟嘅。咁啊最後我揀咗呢個 carbonara 啦，咁啊煙肉啦，有蘑菇啦，有蛋啦 ，Parmesan cheese 嘅跟，咁有洋葱啦同埋啲蒜咁樣，再跟埋一個咁美味嘅麵包同埋牛油。咁啊 Tabasco on request 啦，職員亦都好快咁攞到嚟。所以如果一個人揾嘢食嘅話，呢一間扒房絕對唔尷尬，而且環境優美。好，跟住嚟講講呢個位於星光行3樓嘅北京樓啊，比較隱蔽啊呢個位。當時係閒日嘅黃金晚飯時間7:30啊，咁啊諗住佢咁隱蔽個位啦，點知原來都幾多人啊！咁入到去見到啲職員咧，咁啊試一位，咁佢哋亦都好快咁安排咗坐，唔使搭台。咁我睇下個 menu，哇，有我最中意食嘅擔擔麵。但我又想試北京炸醬麵，佢見到個羊肉腸湯麵好特別喎，哇！又想食小籠包啊，仲有個點心拼盤好靚，點算啊？最後決定試試呢個羊肉腸湯麵配搭炸饅頭。咁啊，之前問個職員嗰個腸湯麵大概係點樣嘅，其實個職員都唔係答得好清楚。最後試過咧就咁個濃湯咧應該有啲沙茶醬啊、啲薑啊，咁個羊肉又唔酥喎，哇！如果冬天食應該特別正啊！咁啊加埋茶錢20蚊，咁啊呢啲高級中菜館都係消費百幾蚊係可以嘅。好啦，今次講到呢度先。如果大家喜歡睇我影片嘅話咧，歡迎大家訂閱我嘅 channel 啦，同埋記得撳埋個鐘仔啊！下次見，拜拜。